哎呀，好舒服啊！坐喺呢度，我唔想喐啦。一日未住，直劈50萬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期嘅灣區房探，我係主持人阿租。咁咧，今日咧拍一啲二手筍盤咧，俾翻大家啦。咁今期嘅主角咧，就係我哋優越城嘅4期，好嘛？4期咧，相對嚟講，佢個戶型比往期咧升級咗啦，同埋個入戶大堂嘅體驗咧，亦比我哋亦都係高咗個 level 嘅。成個坦洲最便捷嘅小區，而且最緊要係咩呢？係業主180幾萬買翻嚟，一日未住，依家咧直接乘意價130萬咧，你就可以帶走啦。咁依家咧就喺優越城嘅商場外邊啦，咁隔離咧仲有一條內街嘅。咁點解喺呢度開頭呢？因為我哋喺單位落樓啊，就喺呢啲咁嘅配套噶啦，便捷性咧冇得頂嘅，即係我唔敢講。優越城係成個坦洲最 top 嘅樓盤啦，但係咧成個坦洲嘅樓盤都以佢為配套，好嘛？唔係講笑㗎啊！咁咧唔講其他啦，咁啊我哋通過鏡頭咧去睇睇今日呢個筍盤咧究竟值唔值得買先。咁啊，依家咧，我喺嗰個屋苑裏邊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小區嘅中央路徑啦，一條路入翻嚟啦。咁我哋嗰棟咧就喺身後嘅啫。仲有咧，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咧？即係小區裏邊咧，佢都有一啲叫做噪聲嘅監測啊，可以睇到實時監測到依家成個小區嘅噪音啦。相對嚟講咧，比較舒服嘅。你諗下咁熱嘅天時，我喺呢度企到都舒服嘅，係嘛？咁同埋咧，小區環境係嗱，你可以通過鏡頭咧去感受下嘅，同埋細路哥玩嘅地方啦，好啊，同埋包括我哋平時咧食完飯落樓去活動下咧，好多空間嘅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去睇睇嗰個單位先。入咗大堂啦，嗱，你見得到嘅，咁啊高度啊，同埋咧都舒服下嘅。其實嗱，再行入嚟咧，咁啊佢係2 lift 4火嘅，撳個 lift 先嚟啊！嗱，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喺22樓，總層高咧就31樓嘅。嗱，成個單位咧係發展商嘅裝修交標嘅。嗱，坐向係南向。先我哋從嗰個入門嘅入戶花園開始睇啦，好嘛？嗱，呢個位置。咁然後咧，因為成間屋依家係我冇開燈嚇，因為就俾大家去睇佢嗰個自然嘅一啲光線。廚房位嗱，兩邊操作台分開嘅，灶頭喺呢個位置。咁呢啲櫃咧，全部係發展商嗰個當時交樓標準嚟嘅。哇！呢個露台咧，有啲意外喎，大咗好多啊！露台可以整一啲櫃啦、洗衣機啊，擺個大眼仔喺度。嗱，基本上日頭個光線嚇，俾我個感覺咧 OK 嘅。呢個就餐廳位啦，客廳啦，然後咧嗱22樓啊都舒服嘅，望翻出去個 view， 而且都相對講都通風啲嘅。OK， 嚟入嚟裏邊先。不過咧呢度亦都有少少瑕疵啊，因為咧你知啦，啲樓太收咗樓咁長時間咧，佢冇人住嘅情況下咧，嗱呢度都有少少裂痕啊。嗱，雖然係新噶啦，但係咧都有少少嘢嘅。房間3間房嚇，3間房嗱。咁呢啲全部係發展商嘅交標嚟嘅。嗱，包括呢間客房，
嗱，主人房咧，嗱空間大家睇睇 OK 嘅，其實不過咧呢度都有少少嗱白色嘅，都有少少跌渣咯，咁就因為太長時間冇人住啊，咁啊呢啲都正常，反正就係發展商嘅交標未住過嘅，因為咧我知據我所知喺香港咧，佢每一層嘅二手樓又好啦，佢都有個樓書噶嘛，即係佢從佢開始起嗰陣時到今時今日，佢有個樓書係記到佢今生離世噶嘛。咁喺大陸就冇呢樣嘢，好多嘢都靠我哋自己去 check。但係咧呢套就冇住過嘅，好嘛？我哋就唔需要去查佢嘅今生來世啊，冇咩其他意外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層單位咧就現時喺我哋貝殼網上邊掛住咧係139萬嘅，咁依家咧我就直接同大家講翻個底價130萬，咁咧你就可以帶走噶啦。OK， 咁基本上就呢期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